上半場，而家第三下半場嘅第一節，即係第三節。補充下啲 energy 先。哇！3秒啊，後生！good call 咩 ？good call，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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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all。呢個。呢球金球啊！金球啊！哇！喂，俾啲火啊！俾啲火啊！你進攻都係27。拉佢最高出嚟，我哋看到。另一部機真係 OPPO 太重啦，佢呢邊嘅鏡頭太重啦。係啊，真係蝦數鏡頭。石企呢邊啊？好啊，好啊。
喺度幫彈咗唔知邊一邊咁樣。你嘅身係啊，你嘅身。喂 ，hello 靚仔，你啱啱影咗相，佢唔嚟啊？唔係，佢未到啊。哦，佢未到，好啊。9點我先完結。哦，可以。我想講好好食啊！好食咩？好食啊！呢個我已經自己開咗一包嚟食。你粒包咯。係啊，拎呢個 energy 咩啊？抽咩籤？抽咗㗎啦，其實。因為我聽你講真。哦，係啊。最後我哋都係成功開波到，係啊！我哋千方百計地開波，即係有啲都係俾佢打咗先㗎咋，係啊，都未收錢。搞呢啲㗎嘛！嗱，我今日見到我知佢有整個 dead，波未。哦，係啊。我整咗個 dead 就 OK 啊。係咯，大概知道有咩隊咁樣。唔係，本身我就 jam 咗，不過未得。我 jam 咗個。應該差唔多。好啊 ，thank you 啊。係咯，你睇下你哋嗰邊有咩可以 add 埋入去咧？因為其實但我想講應該可以再高啲㗎。你咩我 set 10萬蚊啊？已經係耶，太容易耶啦！佢一 send 俾佢，佢就話喂，因為佢做體檢嘅，佢就見我哋大部分啲粉絲群，你知係咩年紀啦，所以佢又即刻耶咗。但係細節位佢就想約我出嚟傾咯。所以我就諗緊係咪我哋 set 得太低？但我覺得差唔多。其實係差唔多嘅。細嗰啲 set 高啲咯。係咯，即係 set 5000、1萬、2萬嗰啲。影下相先啦。聽講Eden會趕過嚟。打熟。趕過嚟影張相過嚟。因為佢喺隔離會剪。今晚食飯啊嘛，我未喐啊！你係啊，咁開心？呢個唔好擾亂人啊！呢個收埋佢先，冇時間搞啊！呢個收埋咗佢先，呢個係啊，唔該曬你，唔好俾人擾亂先。快！4秒。喂，你點解可以講開波已經0-0？
解可以阿球證？點解你可以嗰10幾秒嘢嘅？